Hello，我係小俊，今日我要喺床戰挑戰包床你贏一鋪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好，咁開始第一鋪，18個我哋直接衝過去，不過佢都好快喎。佢落嚟啊！佢冇落嚟，佢冇落嚟。交換，佢要落嚟啊！喂，做咩喺度？做咩揈嚟揈去嘅？得，交換床啦！去中間吸六寶石啦！哎呀，咁下一鋪啦。粉堆跌咗，太好了！佢退買喎，退買 game。直接去偷黃隊床。咦，好似又話唔包床喎，好似又包咗床添。咁而家開始啦，我而家直接去偷，睇下佢咩狀況先。翻咗嚟嘅，掘咗張床。喂，紅隊張床，翻嚟啦，翻嚟啦，落隊打佢，落隊打佢，隊打佢啱啦，係啦，啱晒啦，就係呢個效果。對，咁都唔跌，有冇快一波先？喂，冇事。我咁樣包嘅，嚟啦，最尾一戰，我買戰嘅。咁都打得贏，黐線。OK，贏咗。
頭先就完成咗喺床前面包床嘅呢個挑戰。咁如果你中意就 like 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